今日咧係2025年5月29號嘅記錄啦。咁咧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啦，就係落雨天時咧，真係要小心啲過馬路同埋揸車。今日啊，咁咧就有個伯啊，因為要避雨，咁啊無端端咧就衝出馬路，佢諗住行過去對面線。但係佢咧就完全唔睇車喎，就咁衝出嚟，哇！爭啲撞到佢啊！真係好彩冇撞到佢，但係司機咧就嚇親死啦。咁個司機咧就係我啦。我呢啲即係我自問我都好小心揸車嘅人啦，我又揸得偏慢嘅，係咪先？如果我真係嗰啲揸快啲嘅司機咧，咁咧阿伯咧就可能已經中招㗎啦，真係爭啲啲咧就撞到佢㗎啦。咁啊好彩咧，我又剎車剎得切啦，如果唔係啊，真係不堪設想啊！所以就提醒大家，落雨天時咧，地面濕滑啊，行路要小心啲，揸車要小心啲，過馬路更加之要小心啲啊！仲有2日咧，就5月就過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平平安安啦，一切順順利利。嚟緊就係端午節啦。希望大家都有粽食啦，但係記得唔好食咁多喎，因為會好脹好滯啊！好啦，早唞，拜拜。